Hello，今日係深圳一日遊 Vlog，最近咪好 hit City Walk 嘅，咁就跟住我哋一齊遠逛深圳吧。喺順德揸車個半鐘就到深圳啦，其實加埋塞車就2個鐘嘅，不過冇問題，完全唔影響我哋對深圳第一餐嘅期待。呢間韓國料理據說之前淨係開喺上海，攞號都要提前現場攞，好彩我哋去到已經1點，啱好唔使等位。我哋點咗呢個必點嘅牛排骨湯，哇，味道好鮮，啲牛肉又好大嚿喎，配埋呢個辣椒醬就好似1秒穿越韓國咁。哇，呢個泡菜餅我超愛，水準好在線，係食完第2日都仲想食嘅程度。雖然呢個咕嚕雞呢都係必點，不過真係好麻麻，對於我哋嚟講呢有啲滯啊。最精彩係呢個紅豆牛奶冰沙，仲要係現場做嘅喎。Hello， 你喺邊啊？因為佢係雪糕整嘅，所以口感唔係水流流嗰種。再加埋呢堆紅豆，哇！我真係好想叫你哋個個都去食佢。而且性價比好高，比我哋去嗰啲普通嘅簡餐要平。我哋今次直接就喺萬象城附近行下，起碼唔會又曬又熱啊嘛。嗱，呢個藍瓶子咖啡嘅快閃店一定要去。總體嚟講，呢個雪糕好好食，好綿密，係好值得試下嘅。好啦，差唔多6點幾，接下嚟呢個地方係深圳本地人推薦我去嘅，去前海演藝公園睇日落黃昏。深圳人嘅浪漫，嚟到已經好多人喺度露營野餐，仲有人喺度影婚紗相。咁我哋都求其揾咗個地方坐低，等太陽慢慢落嚟。OK， 去我哋嘅最後一站小伙子椰子雞。呢間係我第2次嚟，跟住我先知道原來好多明星都打卡過。我最記得佢嘅湯底好濃厚嘅椰子香味。我哋2個點咗半隻文昌雞、牛肉、蝦滑、蔬菜就已經夠啦。呢個椒麻花螺好好食。耶！我哋食完返去啦。採訪一下，好吃嗎？非常好吃，真的推薦。其實今日就係換咗個城市食飯、行商場，睇咗個好靚嘅日落，但係我哋都好似去咗一趟旅遊咁開心。有時候生活嘅新鮮感咪就係咁樣嚟嘅咯。